咁多敵人逼你，人逼你，人逼你咪一班人咧，你走嚟逼我馬，逼老虎而家，逼，你喺阿媽度逼出嚟，逼。喂，歡迎收聽 Big Big Well， 我係阿 Bruce 啊。林一生嗱，神哥，咁今集就一定要拉你去傾下偈啦，因為我都差啲選手啊，應該話，因為你知我其實就即係覺得 Elon Musk 係好叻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又舉晒嗰啲納稅禮，咁我本身好中意佢，咁但係而家佢上市啊 ，SpaceX 好似收咗皮喎，點算啊？呢度？咁你 SpaceX 收皮啊，一早知㗎啦，即係你有睇過文章就知道啦。咁大家冇睇過文章就選咗手，咁你就自己檢討下，多啲睇下。老虎都仲喺度巴士賣緊廣告咧，如果你開戶就送 SpaceX，我嗰日琴日先撳，即係撳緊，見到而家落到108蚊啫喎，其實即係點算啊？本身如果有啲人150蚊、190蚊買咗，而家即係你覺得佢坐幾多年艇啊？要大概？我都係唔知啊！你百幾蚊，你真係呢啲嘢好難講。但係反正百幾蚊我就唔會買啦。咁老實講，即係咪貴？你即係睇翻你 SpaceX 舊年招股書入邊講話有幾多收入，180幾億收入，上市嘅市值係18000億，即係講緊 PS 啊 ，Price to Sales 係100倍啊！即係大家睇到，喂。即係雖然 Elon Musk 係勁人啫，但係你睇到嗰個招股價各樣嗰啲市值 valuation 完全唔對路嘅。你呢個價錢，所以點解嗰陣時好多人話啊，佢哋做到個勢好勁喎，招股價買唔到喎，跟住上到170蚊啊，都追，哇好開心追到啦，哇上到220啦，跟住好開心啊，跟住有啲大行出嚟話，喂我哋去唔知300蚊400蚊啊，咁呢個時候一個不俾10。就要有一個新嘅集資計劃啦 ，Elon Musk 話，咁啊著一聲又插到而家最低見過108蚊，咁我成日都講啊，喂做你 IPO， 所有 IPO 都係佢哋俾嗰啲創辦人，俾嗰啲投資者前期嘅投資者去 good 水啊，去 take profit 嘅，去將佢前期嗰啲嘢變現啊，所以先會去做 IPO 呢樣嘢，唔係話俾啲。你哋呢啲散戶啊，即係容許我唔客氣，我自己都係散戶啦。容許我哋呢啲散戶去賺錢，佢哋一定係諗住 good 水嘅，即係 take profit 啊。呢啲先係佢集資嘅原因啊嘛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吹到我咁勁，其實真係少少同樣嘅伎倆啦，唱高散貨啦，都係嗰啲啦。即係只不過係合法地唱高散貨，唔係嗰啲微信女啦，話晒都 Elon Musk 係咪先？如果佢有啲微信女，我會開心啲咯，因為你唔好講笑。我係大戶嚟噶，我唔係散戶嚟噶。咁我如果好彩，我都係聽陳哥話，其實差啲咧就衝個頭埋去嘅。但係應該咁問，因為咧我喺度都等緊，因為我又覺得即係雖然佢吹到好行啦，咁呢個世界始終佢係一間好嘅公司，就始終佢都有個合適嘅價錢係可以入嘅。咁我見到喂，其實陳哥喂跌到81蚊啦，入唔入啊？你又同我講喂唔好喐住啊！琴日跌到108蚊，我問你入唔入得住啊？你都叫我唔好喐住喎。喂，幾時先入得啊？講真，唔係即係我自己嗱，大家都係嗰句，有睇我 AM730嘅專欄就知道，其實我對而家個股票嘅市值 so far 都幾 bearish 嘅，我覺得即係有機會再落多啲啊！你如果直接睇 SpaceX 嚟講，你都係睇估值啫嘛，你估值咁可能有啲人話咩估值啊咁抽象，你諗下佢招股嘅時候一上市講緊話拎18000億市值，大過隻 Tesla。咁你覺得佢仲可以有上升空間係幾多啫？你18000億市值喎，大佬你係比全世界，即係可能無理求斯個 GDP 都即係其實勁過好多細國家㗎啦，真已經。咁你可以仲有再升到幾多無限大啫？即係大家都有地心吸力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從呢個去睇咯。咁你跟住你講啦。你大概上市嗰130幾蚊，升到去170蚊一路上，130幾蚊大概估計咧就係即係 roughly 啦，18000億市值，高位220蚊就係3萬億市值。咁你而家81蚊啦，高位一半未，即係大概你波拍roughly 13,000,4億市值咯。咁你都仲係貴啊，大佬。點解？所以即係我哋自己私底都有講，你再插一半或者甚至係70-80蚊。都係9000億1萬億市值，
咁你可能似樣啲啊，似翻喺其他我哋一啲大嘅企業嘅 valuation 咯。到時你再睇加唔加息各樣嘢，但係保守估計你問我，即係如果我要入第一注嘅話，我見唔到80蚊樓下我都未必買咯。咁但係再講個 disclaimer，我都未必一定啱噶嘛，大佬。我想講好多咧，而家即係唔係幸災樂禍啊！但係你知我係即係識得啲朋友，即係如果揸住嘅話，聽到你講呢句，可能上嚟斬人噶啦！即係諗下，喂，去到80蚊，咁佢真係好慘喎。但係當然啦，我就只係覺得自己僥倖啫。好彩嗰陣時就冇，即係聽阿神哥講冇上車。喂，我都想一路好想上車㗎，其實。但係如果你話去到80蚊，哇，聽到我覺得真係〜個心裏面要淚在心裏流喎。如果揸住嗰啲真係咁，如果聽眾你揸住嬲一嬲嘅話，下面留個嬲嬲樣先啦，起碼即係。喂，咁大佬，如果我講一句你又要嚟斬我嘅話，咁我歡迎啦。我地址就係嘟。咁你講真唔通我一句又冇高弄低咩，大佬？咁你而家起碼你識聽呢個節目，代表你有質素啊，即係咪睇住第一個位就80蚊咯？即係不涉及呢個買賣協議啦，買賣嘅建議啦，我亦都冇持有呢個 SpaceX 嘅。係要播翻嗰陣時戴翻個頭盔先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咩債權人唔持有咩持有咩可升可跌嗰啲，即係要爆翻嗰段 speech 出嚟。即係大家聽呢個節目就係純粹係為咗資訊性啦。其實講真，神哥講得啱嘅，呢個世界，如果你有興趣自己上網 search 下，因為頭先佢都係好簡單講嗰條數出嚟。其實你去 Google 咧 search SpaceX，佢下面都寫住你 market cap 係幾多。你乘下都係加減乘除，你都知道大概佢個市值。如果咁誇張就太貴啦。咩其實就係個世界都係咁簡單嘅啫，即係啲嘢太貴太平咁樣。咁啊，但係最好啊，即係聽下呢個節目啦。咁有時唔係自己識睇噶嘛。咁好彩即係我孖住一個識睇嘅人，咁佢將翻呢啲資訊變翻人話嘅話，就大家咪跟得易啲咯。咁啊 ，SpaceX 如果你揸住咗啊，唔好嬲啦。你即係大家都即係最多你啊上去 x.com 度玩下 Grok 啊，得閒又用下佢啲 service 咁樣咯。咁啊，即係支持下 Musk 哥啦。如果你中意佢嘅話，或者你去買翻架嗰啲 Cybertruck 咁樣去，即係 support 下佢咯。即係你始終其實之前都講過，你自己中意嗰間公司咧，其實咧你買咧冇乜所謂嘅，因為你覺得佢始終咧係有個潛力，同埋即係 Elon Musk 佢雖然係一個叫做好多好多風雲人物啦，即係講好嘅有講壞又好嘅又有啦。佢實際上咧確實係真係令到啲火箭可以升空，好似筷子咁夾翻住。即係其實佢做咗好多嘢都係改變咗人類嘅。咁佢可能即係呢一刻佢係吹大咗，或者係未去到嗰個位咁。你有耐性嘅你咪揸住咯，而唔係話即係純粹悲觀嘅。咁其實佢係真係佢有啲實業嘅。咁睇翻嗰陣時招股書，其實我諗其實好多其他 YouTuber 都講過噶啦，即係佢嗰個 Starlink 係賺錢嘅。其實咁佢只不過係可能佢就係買 X 嗰陣時借多個錢，咁啊亦都又收購埋 X， 跟住又要話自己上太空嗰度搞啲咁嘅 space data center 咩？即係你問我，佢一定係賺錢噶啦，佢個技術係非常之 unique 嘅。咁我梗係想佢好啦，大佬，最好去到1000蚊添，即係代表咩啊？代表個技術 work， 真係到時我哋可能可以移民去外太空喎，大佬。而家地球污染咁嚴重，係咪先？即係代表有啲突破性嘅技術咯。但係個問題都係嗰句，你買股票，好公司未必等於好股票，壞公司未必一定等於差股票，就係因為中間好似講到好遠咁，其實都係在外乎佢個 valuation。點解？喂，我成日講啊啲唔好講啲差啦，啲地產公司啊跌到咁殘，內地又好，香港又好，又話有咩危機又成咁樣。如果當個 valuation 真係太低啦，而佢又未死得住，可能都係一個好嘅買入時機，就係咁解咯。咁當然有啲人，譬如咩啊？譬如咩？唔好不涉及投資建議啦。到時我哋應該識咪自己講啦。但係個問題就係、你始終你要睇個 valuation 啦。呢啲嘢太貴，買嚟都上網空間有限咯。咁大家要即係睇住有小心啲啦。係啊，咁大家可能而家當係佢個火箭未發射啦，咁希望佢火箭快啲發射啊，快啲射得翻快啲啦。亦都坐緊艇嘅人就
喺留言度鬧多我哋兩句啦，發泄下啦。希望即係你鬧得越多，可能就佢嘅股價就會升得高啲啦。咁啊，即係大家唔好氣餒，唔好氣餒嚇，繼續相信呢個即係火星計劃。咁我哋就下集再見。係咁多，有咩情緒不安，即刻留個言發泄下先。好，拜拜。喂。